拉我刑事委坏、啊啊啊啊？我企喺度嘅啫。我唔系嗱，我想问下，而家你拉我咩嘢先啊 ，Sir？ 我平哥系报记者嚟嘅，我今日成日喺度咧就睇呢单新闻嘅。成日嘅喺度咧，到最后你先话俾我哋听，你系苹果记者，你一直都讲咧，你嗱好唔系？哇，乜依家啲差人咁恶嘅？我哋嘅记者都讲到明系做嘢啦，咁都要俾人拉？上车唔系边个人告我刑事毁坏先？我成日企喺度，我你提醒翻佢刑讯点解喐啊？我手都未，我冇掂过任何佢间屋嘅设施，我刑事毁坏乜嘢啊？即系连我都拉埋。寻日晏昼，我哋嘅记者陈达浩去到元朗锦田道做采访，跟住个大江报村村民带住三个装修工人去拆到铁门，点知就有人报警啦。十几个新界北 EU 同埋便衣嚟到，就以涉嫌刑毁拉咗四个人，仲带走埋我哋嘅记者添啊！拉埋佢，而家正式警戒，拉埋佢。头先嗰个啊，佢话唔翻屋企嗰个，拉埋佢。但无论讲咩，我都要剪。唔系，我而家我想问啦，我净系想问一句啫，我跟你翻差冇所谓，系咪有证人见到刑事毁坏？嗱，而家有人报案就话有四个人喺度刑事喺度喂，其实我调查过警察道门 ，OK？ 好啦，你拉咗四个噶咯喎。系啊，冇错，系啊，包括你，包括在内，你唔好拉埋我。上埋车，唔该你，系啦，合作啲。唔该，合作啲。你一个犯人嘅身份，系啦，麻烦你熄咗佢你嗰个咁样，其他冇阻碍差人调查。即系大概连想打翻公司都唔得。走，我要攞翻记者证。无啦啦就被人扣留了四个钟，到夜晚十一点才放出来。苹果一众编辑就说会向警方投诉啊，连记协都说差人敢做是剥夺市民拒绝去差馆的权利，还妨碍新闻自由添啊。